咧，好人同埋臥底都唔可以講大話，亦都唔可以講張卡入邊嗰個錢。每一輪之後會有一個投票，就處死一名嘅玩家，然後進入下一輪。點樣為之勝出咧？好人死所有嘅臥底，好人咧就會勝出。臥底咧，好人嘅加3啦。OK， 咁抽啦，不如。好，咁咧你哋就描述咯喎。係食係咧食嘅 OK 得。可以裝住嘅食物。唔係，你要形容嗰樣食物。白色嘅。白色嘅 OK。好平嘅 cheap 嘅啫。可以鬧人嘅。嚇？可以鬧。可以講大話呢個原則。喂，真嘅。真㗎，可以鬧人嘅。可以鬧。你有冇聽過咩？普遍酒樓都有。普遍酒樓都有。喺屋企都可以整嚟食嘅。OK，自己可以整嚟食。我會加啲醬汁落去一齊。嗱，張超元嘅舉手。咧就後林樂明嘅舉手。後以上嘅舉手。我做過。後做戲。後江卓橋嘅。後進我。俾人以啊！後上我。你都要認真。張超元啦。你係咩啊？腸粉。係咪啊？因為爆咗腸粉咧，咁就冇得玩。你係邊個啊？好，由中浩希開始形容先啦。有啲蛋嘅。要焗㗎。有2種款式嘅。啲餅店就可以買到嘅。有餅之後入面咧就係啲唔可以講有當中嘅字㗎。咁我唔係啊，我唔係買麵包店買到嘅料，即係同埋中氣咯。黃色圖卡。嗱，當中有一張白卡，白卡嗰人咧就要模仿人哋，你亂咁俾人知道你白卡咧，咁就死咗。由方卓橋講先啦。有光嘅。喺條街度成日見到。喺條街嘅居空度。仲有好多都係掛住喺度嘅。夜晚咧就唔着㗎啦。住個茶餐廳都有呢啲。有首歌嘅，有首歌有嘅。好啦。張超元嘅，唔係劉浩明，仲係以上先，張浩希。後我嘅舉手，後上我嘅舉手，後上我嘅舉手，真係從張浩希啦。好。佢係死咗啦。不過我哋仲有張白卡喺度喺當中，所以咧。揀都話咗揀張超元。九龍冇咁快。優秀顏色嘅。政府勒令，曾經勒令要插落去。好多唔同款式嘅。光度光嘅。成日都見到喺街度都見到。開頭。好，最多係邊個頭？好。